有人话人生就系营营役役，但有人觉得人生应该系寻寻觅觅。我哋都喺度寻，寻找唔同人嘅故事。时光飞逝，八九十年代嘅新闻故事主角，你仲记得几多呢？咁你十几人就好中意，即系我会觉得太贵啊！你嘈咩啫？你系唔叫我唔买啊？我就买。寻人记带大家发掘线索，运用直觉，寻找那些年，这些人。我哋嘅节目叫《寻人记》，最明白寻人有几难。人生最难寻嘅人，可能系爱人。搵唔到男朋友，搵极都搵唔到，要求又其实已经降到好低。就算话哎呀，我冇钱唔紧要，冇楼唔紧要啦，总之唔好冇头发得噶啦，都系冇嘅。喺互联网未普及嘅年代，流行请人帮手寻爱人。早排见个女仔咧，好唔好啊？住位咗些少，矮啲。上次嗰度五尺三四嘅咯，你知我几高噶？唔得啦，五尺六嘅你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婚姻介绍所帮佢哋寻到对方。靓啊嘛，最紧要呢样。同埋咧，经过拍过拖之后咧，发觉佢唔系除咗净系靓之外，都做得嘢啊，好过菲佣。打工都打唔甩啊！系咪真可以风雨同路呢？根据统计，香港嘅结婚数字二十几年嚟冇明显变化，不过离婚数目就持续上升。2019年嘅离婚宗数系1991年嘅三倍几，数字系咪反映咗现实呢？我哋尝试揾30几年前婚姻特辑入面嘅夫妇。1986年注册。寻咗个几月，尝试揾10对夫妇，净系揾到1对。好熟口面。可惜主角已经离异，唔想重提旧事。婚姻路上，有人选择停步，转换跑道。对于步伐本身已经唔一致嘅组合，一起走下去是否更加困难呢？ Frankie、Sabrina 两个和其他十几对夫妇一样，参加这个营是希望增进感情。听女人讲话的时候，就真的用心去装载，老婆一定没那么长气。主办者想每对夫妇先认识彼此间的关系，要他们用一些动物来形容自己，并且分组。龟兔仔 Sabrina 是龟兔组来的，龟兔组。Frankie 和 Sabrina 认为他们做事不嬲一个急先锋，一个慢郎。但系，即系佢会一路催逼你啦。20几年后，呢对龟兔爱情长跑会唔会罢跑，定系越跑越起劲呢？要寻呢对龟兔，最直接就揾翻当年片段中，既系营会嘅主讲者，亦系 Frankie 同 Sabrina 嘅导师黄玉书。我哋透过辅导机构揾到呢位关键人物。哦，黄生你好啊！是啊，我哋想揾翻 Frankie 同 Sabrina。
佢应承帮我哋寻人。你哋嗰位记者李小姐咧，同我讲咧，就话27年前有个咁嘅刑，咁啊，好似有一对夫妻咧，咁啊，咩有胡须啊，咁我即刻谂起系咪嗰个胡须仔咧？咁啊，呢度系长洲啊 ，Frankie 仔啊，胡须仔啊，我呢啲识啊，呢啲。哇！眨下眼，27年啊！譬如 Sabrina 咁，我已經好多年冇見佢啦。咁當然每個人都會轉變嘅，有唔同嘅階段嘅，婚姻亦都係。黃玉書從事婚姻輔導超過30年，依家已經退休，多年冇見，點聯絡佢哋呢？咁我翻去我啲舊嘅嗰啲 diary 嗰度咧，就有一本咧，仲有佢哋嘅名喺度，同埋有個電話。姑且打個電話俾佢啦。啊，又佢冇改到電話喎。姻緣一線牽，訪問都一樣。一條電話線令我哋同龜兔組合結緣。行快啲啦，我哋前路啦。慢慢嚟，唔使急。你哋唔好催人，歲月先有資格催人。屋主催緊我哋啦。早晨。我哋都遲咗，唔好意思。唔好遲啊，你唔好遲啊！我哋傾咗好多次電話，未見過。我哋喺個舊片度見過你哋。係Frankie。認得呢個，邊個舊片？當年呢對龜兔組合，依家唔單止係三個仔女嘅父母，仲做埋外公同外婆。打開近40年嘅婚姻事件簿。你哋邊年邊月邊日結婚嘅呢？哇！喂，你唔記得我咁？佢喺度計數。等等，你咧？交白卷。哎呀，我因為我計緊，即係究竟即係嗰年結婚係幾歲 ？Sabrina 最中意 Frankie 送幾多份禮物？係咩咧？咁你真係大件事啊！大件事，呢個真係拗頭啊！有冇送禮先？好，準備。3、2、1。你唔記得咗咧？有張專門咩？係Sabrina最憎 Frankie 做嘅。好鬼多啊！淨係舉一個得啦，係嘛？一。叮叮叮等待，其實食煙咧就係我成日都講係我個第二個女朋友嚟嘅，所以咧係好慘嘅，即係咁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哋好擔心，即係我食煙影響身體健康，咁啊唯有即係國外啊，即係連個女朋友都唔要咧，幾慘嘅喎。嚇，即係我嗱咪好尊重佢咯。話説回頭，呢只小烏龜當年係點樣追到白兔嘅呢？佢好坦白同我講，佢話。我喜歡你，我想追你，不過我知道我不是唯一一個，我又不是最好的那個，不過我有信心你會回來的，你會來我這裡的。那我當時有點拗頭，但是這句說話我就留在他心裡，我欣賞他對自己那種自信。小烏龜結婚後繼續追到氣咳，他要不停追趕兔仔的要求。生活咗即係呢個世界30幾年，我唔覺得有咩唔妥當嘅，即係覺得搏命做嘢，冇咁懶，勤力啲，美滿啲係正常。咁但係即係我會覺得啱噶啦，全部都應該係咁噶嘛。嗰陣時會 sharp 啲啊，而家個樣係圓潤咗。有少少反感就係，我覺得喂你要求咁多，好似真係好靚仔喎，頂唔順添，自己都睇到。Sabrina 不知道丈夫感受，因为 Frankie 没有向她表白，太太还一直以模范夫妇自居。直至一年前他们接受义工训练，多了沟通， Sabrina 才明白自己要求高，丈夫有压力。一段旧片带来一些新体会。26年前的我是太蠢了，
即係我成感覺到嗰種，哇！嗰種咁嘅嗰啲壓迫力，即係我今日就會感覺哇！佢嗰陣時真係都俾我 push 得幾辛苦下喎。咁我唔係好，今日我唔係好喜歡當日嗰種感覺啦。呢對部分唔一致嘅龜兔，愛情路上遇到咩難題？下節翻嚟又會睇下一個門柄對呢段婚姻嘅啟示。几十年嚟，婚姻辅导员黄玉书听过无数夫妇嘅故事，主题通常围绕一个字：变。初婚嗰啲咧可以挨嘅，或者甚至手牵手嘅；结咗婚五年或者十年以上咧，只要你挨咗啲就，嗰人就话：你做咩做？做乜啫？你明唔明啊？好似有有病毒。唔好話拖手先，你挨過去，哎，你熱啊，做咩啫？嗯，個頭咁醜嘅，有冇洗頭啊你？咁嗰啲愛咧，都唔知如果變就慘。感情變，婚姻價值觀亦喺度變。喺我哋嗰代咧，離婚係好大件事，但係而家離婚係真係普通過普通。那個男人翻到去可以同啲同事講：，哎，我已經單身啦，恢復自由啦，咁樣。即係對自己嗰個原來嗰個家庭有半點留戀，或者好似有啲未盡責啊，搞到家庭破碎啊咁樣，那個價值啊唔係淨係一個人變，係整個社會對離婚呢樣嘢都變。世界上唯一唔變嘅就變啊嘛。最易變嘅可能係心，變心有唔同原因，呢個最常見。譬如結咗婚嘅。你對第二啲女人有愛啊，即係有第二啲唔好嘅念頭啦，咁咧就係唔啱咯，咁係嘛？婚外情相信係好多夫婦嘅忌諱，喺呢一個夫婦營裏面咧，亦都有提及呢一個問題。要喺外面收埋個女人啦，嚇咁唔俾我知啦，咁嗰啲咪唔得真誠咯，係咪啊？冇乜婚外情，因為第一冇乜吸引力啦。我唔知佢啊，就係我自己知自己咋啊！我其實有時都會即係有啲擔心，因為啲佢身邊啲靚仔都幾多，好麻煩啊！呢個人好嘅人或者好條件人，通街都有。咁但係你結婚需要一個嘅啫嘛，係咪？咁既然揀咗一個嘅時候咧，你就係揀咗佢嘅全部。咁即係已經依個係一個 commitment。無論睇戲啊、睇電視啊。身邊的朋友啊，我從來都沒有聽過一個 case 就係話有婚外情冇煩惱嘅，十個十一個都是煩惱，咁何必呢？成日話貧賤夫妻百事哀，在不少人眼中，有錢婚姻都美滿啲。我完全不同意咯。其實有錢先容易出軌。先容易啊！有錢就有時間。And then, 你有錢，你的誘惑會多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佢可能未必係 hold 住對住你個人好，但係你背後嘅錢佢好有興趣嘛。咁所以越有錢嗰啲越容易係跌入呢個陷阱。不過以下呢個煩惱或多或少同錢有關。Frankie、Sabrina 新居入伙，謝曬喎。兩夫婦話依家學習緊互相遷就，仲舉咗個買門抽嘅例。咁、那個抽咧要成萬四蚊，咁咧十幾人就好中意，咁我就唔係，即係我都好中意嗰個抽，但我就唔捨得買嗰個抽，因為我會覺得太貴啊，因為即係好似正話舉例，我寧願買萬蚊，你叫佢買個雪櫃都唔會買個抽。咁但係我知佢好中意，咁我唯一嘅方法咧就係我行開，你自己去做一個決定。講翻，如果以前咧，佢就會當面發我脾氣噶啦，就話。不值得你做咩要買啊？咁我咧就會有啲反感，嘈咩啫你？係唔叫我唔買啊？我就買，我就要買。Sabrina 最後冇買到個門抽，因為丈夫並冇發脾氣，
反為平心靜氣同佢講：我都好中意翻，我覺得唔好值。你諗諗啦，你睇睇啦咁。佢行開一陣間，有時即係佢唔喺度，我自己可能靜一靜落嚟諗一諗。我就會諗翻就係即係諗翻佢嘅感覺，又諗下我係咪真係事必依樣嘢要做咧？係咪真係值得去咁買咧？咁諗下又唔係一定嘅咁。跟住諗下，咁既然佢又唔中意啦，即係唔覺得值啦，咁我唔必要即係同佢背道而馳啦，係咪？門秋依樣嘢我都真係唔記得咗。門病嘅事佢記唔起，或者係因為 Sabrina 做嘅呢類好事太多。我都話間屋個空間越嚟越少，越嚟越少，越嚟越少。我自己即係以身作則，唔會亂咁買嘢。呢啲全部都係咁多年我去比賽表演嘅舞衣啦。係咪淨係你㗎？大部分啦。你知啊 ，Frankie 鬧後有原因，明。但係。老婆咧咁耐都學唔到，咁冇辦法啦，失敗嘅，失敗嘅。嗱，而家 Frankie 唔喺度啦，細細聲話我知，其實佢真係有冇啲咩缺點咧？缺點啊，其實都大缺點冇啦，細嘅好多下嘅。譬如冇乜唔係太多嘅情趣啦，佢都好鬼悶嘅其實。第二就係佢都講嘢係好一針見血。很直接，雖然很真，但是有時就真的刺得幾刺得人很痛。對方的小毛病或者幾日都數不曬。相處近40年，桂兔都明白要令對方繼續做自己。其中一種是夫妻之道，即係大家互相有一個空間，你我你我我係唔會互相影響。只要互相遷就，水都可以溝油。你聽過呢個乳化未啊？油同水一路咁樣發嘅時候咧，就會 emulsify 噶嘛，就會乳化嘅。咁所以其實兩樣嘢係真係可以唔同。咁但係個過程睇下點樣做咯。就算分歧幾大，矛盾幾深，起碼呢件事佢哋嘅睇法一致。從來都我哋唔會諗離婚嘅，即係好 positive 嘅一樣嘢就係我哋唔會去諗離婚。所以我哋唔會講離婚呢兩個字，而有問題咪可以去解決咯。一你講咗出嚟就係你洗咗自己腦，你會有一日你會做，你會洗到自己腦。所以我哋依條線守得好緊。上一代堅守婚姻，下一代就最感恩。我同我先生咧都結婚係有幾個規則要跟住嘅，例如話我哋唔可以亂咁話離婚。即係你嬲我就話，嘿，唔同你玩啦，離婚啦！你中意你唔中意咪離婚咯，走啊咁！即係我哋唔會講呢啲咁嘅説話啦。有冇教你點樣錫老婆啊？有，老婆講咩咪聽咩咯。Happy wife, happy life. Happy wife, happy life， 係。一快一慢唔再係問題，不過呢對將近70歲嘅龜兔組合，最近又為邊個快邊個慢爭論。睇下我死先啦。即係依個咧就少自私啲啦，因為我你成日話自己死先。你留喺度嗰個就會係其實係幾辛苦嘅一樣，所以我覺得走先係幸福嘅。我就求個天啦，最好我哋就一齊走，冇爭啦。講完啦？講完啦喎，你睇啊，水皮㗎你。水皮。好彩依只白兔係揾一隻烏龜。即係真係，原來真係要一粒一突嘅。連個仔又話：怕你啊，我走啊咁。但係呢只烏龜冇走，佢永遠都坐喺度。結婚嘅時候已經係諗住一齊白頭到老一路做，咁咪直到而家都做得到，咁幾好啊！佢哋尋到對方，我哋尋到佢哋。最老土但又最難出現嘅大團圓結局。多謝咁多位，多謝曬，真係坐曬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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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咪啦，誒係喎，我漏咗講，咁啊仲有個得著，就係開門7件事，第一件事原來門病。
係點開門？呢個門柄唔使14000㗎。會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唔該曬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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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